想由香港出發去澳門，跟住呢份出行攻略，方便到飛起啊！首先揀最近你哋嘅上車點。環島中澳通港澳快線嘅上車站點有近20個，覆蓋九龍、新界、西九龍嘅太子、元芳、中港城、東九龍嘅黃大仙、牛頭角、觀塘、啟德 Airside 等，新界嘅沙田、大圍、荃灣、屯門等等。每日往返班次非常多，密至15到30分鐘就開出一班車，時間非常靈活。上車出發之後，先響香港人工島落車過關。而家過關非常之快，一般幾分鐘就搞掂。過完香港關之後，就跟住指示牌去上車。周圍都係指示牌，完全唔使驚行錯方向。跟住就再上車出發，沿途仲可以欣賞到港珠澳大橋嘅美景。大約30分鐘就到達澳門人工島啦。辦理好入境澳門手續之後，出嚟就向左手邊行。沿途當然會有清晰嘅指示牌啦。跟住行就可以輕鬆上車啦。澳門市內嘅落車點足足有8個：銀河酒店、威尼斯人、美斯美高梅、上葡京、新葡京、金沙、美高梅同梅力酒店。咁多站點，總有一個適合你啦！下次去澳門，一於就坐環島中澳通港澳快線啦！